呢度，歡迎咧大家嚟到我已經好耐冇做嘅一個 podcast，因為咧我可能係2個禮拜先做一次嘅一個 podcast。咁啊，煎皮咧你又唔使驚話去邊度望邊個鏡頭，因為咧你所有嘅鏡頭都已經錄晒啦，係啊，同嗰啲向街嗰啲CCTV 係一樣嘅，係冇保證係一定唔可以偷到嘢咁樣。好啦，咁咧今日咧我非常之開心啊，因為咧我就好多時咧我去澳洲咧都係俾人訪問，但係今次咧係第一次係訪問人，而第一次嘅訪問咧係一個非常有學歷嘅一個博士生啊！我哋熱烈嘅掌聲，有請煎皮。Thanks for having me。喂，多謝你。喂，你同我一樣，我都係戴呢個結婚戒指嘅，係有。哇，要有。好開心！但係好似你哋都係新婚嘅喎。新地啦，半年。哦，同我差唔多喎，咁樣。係啊，喂，非常之開心啊！因為咧如果我哋啲棟篤笑界咧，因為我哋應該好少做博士。如果一做呢個博士咧，係一定會攞個 title 出嚟，因為你會自稱自己 utilize 佢 Doctor Jim 咁樣你。Doctor Jim 係有嘅，不過一陣間再講啦，可能你會問到係啊。但係我自己喺廣東話 channel 嗰一邊，好少特別去睇嘅，即係冇咩去 utilize 佢。係啊，但係啲網民自己係咁睇喎，我見。有咩？我見係啊，會周不時都會提下咁樣咯。一啲係。係啊，哇！非常之開心啊，咁所以咁啊，今日咧就因為我係唔識做 YouTube 噶嘛，咁我就要係啊，我完全唔識。我做 IG 嘅就淨係最多，我完全唔識咁樣做現場 show 嗰啲。咁所以今日咧就特登揾阿煎皮咧就睇下喺 YouTube 又可以點做啦，跟住有啲咩特別啦，跟住可以醒下嗰啲嘢嘛咁樣。好啦，咁啊第一樣啦，就已經嚟啦咁樣。嗱，大家都知道係博士啊嘛。係。嗱，因為我哋做棟篤笑嗰啲咧，唔好意思啊，棘到你添喎嗰啲。冇事。咁我哋做棟篤笑咧，一定會整個 title 啊，喺前面啊，又會好威水啊咁樣。咁啊，哇，好邪啊！後面突然間有三門咁樣。咁所以我又問下由開始先。咁你最初係幾時開始做呢個 YouTube 咧？做 YouTube 就係你頭先問嗰樣嘢，因為我一開頭咧唔係做廣東話呢個 channel 嘅，我係讀緊博士嘅時候，咁就有一隻 game 出咗，就 Apex Legends 射擊 game 嚟嘅。嗰陣時我一開頭係做過一隻 game 嘅，可能講嗰啲新聞啊、game 相關嗰啲嘢先嘅。咁但係嗰個係國語 channel 嚟嘅。之後就變係啊，即係我係做 gaming 先，然之後慢慢儲到少少觀眾啦，先至可能喺直播嘅時候啦，因為我平時都會照直播噶嘛，咁可能平時咧就打機嘅，咁但係就有時有啲朋友會 send 啲 clip 俾我啊，send 啲嘢俾我去睇咁樣啦，咁啊睇下就覺得，咦，其實剪做精華都 OK 喎，因為 game 嗰啲都會有精華咁樣噶嘛，咁啊開始慢慢剪，然之後就試咗，咦 OK 啊。我係好討厭呢個步驟，將4個鐘頭濃縮10幾分鐘。係啊，係好幾討厭㗎。咁你係你負責剪定係你兩個一齊剪啊？定係點？多數都係我負責剪嘅。哇，好痛苦啊！咁你係基本上全職剪片多過你做？以前係，咁而家就會係花得更加多嘅時間喺直播度。係啊，呢個我一路都好想知啊，係，因為咧嗱，因為你係因為我平時係一個好淆底嘅人嚟嘅，雖然我做棟篤笑好似都係會冇辦法想像。係啊，好淆底啊！我成日都驚，哇，呢樣嘢會唔會俾人嫌上咧？嫌上呢個 term 又好似喺你度出嚟喎。唔係，嫌上係本身日本有，然之後傳咗去台灣。係啊，台灣就會有一個 show 啦，直頭叫嫌上啦，佢哋係啊，係棟篤笑嗰類嘢嚟嘅咁樣。咁所以我就係好驚去，哇！如果我評論嗰啲嘢咧，會又要需要做啲資料搜集，我哋棟篤笑最憎就係做資料搜集啊嘛。即係我要揾笑話已經好難啦，仲要做資料搜集喎咁樣。辛苦晒嘅真係，我覺得唔簡單嗰度，即係搞笑呢個部門係好高深嘅學問咯。我唔覺得係低過嗰啲，即係任何其他範疇，我覺得都係。我覺得你哋嗰啲仲辛苦喎，因為你一錯咗一啲嘢咧，嗱，因為你之前都有，即係譬如你自己講嘅嗰啲評論嗰啲嘢，即係譬如話好似飲食嗰啲啦。即係佢哋一做錯咗資料搜集咧，都好大鑊噶嘛。係嘅，會嘅。係啊，所以好驚啊！我呢啲我最後我自己搞笑嘅啫，我乜嘢都可以賴去搞笑。係啊，即係有少少嘅一個步驟咁樣。係。講笑。咁所以你一開始做 live 咧，
但係我已經係唔知道原來你 live 係最初原來做國語先啦。係個 live 都係廣東話嘅，係個gaming channel。個 gaming 個 channel 係。咁你而家係咪英文叻啲啊？啲廣東話叻啲定係？廣東話梗係叻啲嘅。但係你個意思係即係如果我 prefer 英文定係國語啲嘅話，我 prefer 英文多啲嘅喺呢度。我都係。但係你係完全冇口音喎。你完全冇呢個讀完書咧，有嗰啲英文 well 會漏嗰啲係咪？我去讀書咯，嗰啲係冇。我都即係接觸香港文化都冇斷過嘅，所以個廣東話唔會走咗嘅。所以係好得意，即係同我，因為我喺美國咧，我見好多啲 friend 或者佢哋翻嚟咧，佢哋成日都有，我成日都覺得佢哋係咪扮嘅，即係溝女易啲咁樣。即係慣咗喺嗰一邊咁樣。可能係咁樣。咁所以咧，我又好想問下，因為你做開 live 嘛，你做一次嗱，你由 game 就轉咗做開始做多啲評論嘢啦。咁你評論嘢咧，一次 live 咧，你會準備幾多嘢，同埋你準備幾耐啊？呢一個就慢慢變得越嚟越多咁啦。前排先至放輕翻少少，因為即係對可能係講一件事咁樣啦。咁你同你頭先講咁樣一樣，都係要 research 好多噶嘛。所以好 depend on 個 topic 有幾大咯。有時會係即係最誇張嗰啲，可能全日嘅，基本上就4-5個鐘咁樣坐喺度睇啊。然後正常就可能2至3個鐘咯。哇！差唔多2至3個鐘。同埋你而家係 YouTube 唔可以斷噶嘛？可以咁講嘅，不過都係自己俾自己嘅壓力嚟嘅啫。你冇斷過噶嘛？你中間有冇試過休息咧？少嘅，有停過。你喺你嘅角度度，你覺得停幾耐？哇！我停啊！我停可以幾個月嘅，大佬。我一兩個禮拜咯。我唔係網絡嘅人咧，所以我一停係你一兩個，因為而家 YouTube 咧做 YouTube 我唔知啊 IG 起碼係啦，我而家。佢做 YouTube 咧係好似幫緊佢打工咁樣噶。係嘅。要定期咁樣出片噶嘛。即係係有一個 cadence 要有一路每一個 frequency， 每隔幾日有啲嘢咁樣嗰種。係咯。咁而你係嗱又要做直播，又要做4-5個鐘，跟住你後面又要剪啦，又要做後製啦。咁係你係幾日出一次噶嘛？仲要4-5日出一次咧，而家可能係之前最長就係1個禮拜2次咯。哇！真係好誇張。咁你係而家講翻係幾誇張？其實你係咪對嗰啲 topic 咧，你係真係有興趣去鑽研嘅咧？網民嘅方向一啲咯，一定唔會全部都話好 passionate 咁樣，即係唔會話好有熱情咁嘅。但係睇 topic 啊，有啲即係可能我自己發現嘅，即係可能之前係有一件事係即係有個台灣嘅人就去抄咗我平時睇開嘅一個 YouTuber 嘅嘢，就攞埋佢把聲去做一個 AI 聲。我記得呢個。係咁嗰個就係 passionate 啲咯，因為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哇，都幾嬲幾過分嘅喎，咁樣嗰一種就係咯，會令到個 topic 上面我會有唔同嘅熱情度咁樣咯。咁你冇熱情嗰啲咁，你點啊？你照都係翻工嚟嘅，都要專業咁樣 research 嘅。因為我冇興趣咧，個樣係會睇得出噶嘛。睇得出嘅。即係特別你仲要 live 咧，啲人佢覺得喂，你都唔想，即係雖然你做足晒 research，但係你都唔係好想講呢個。又未至於去到好唔想講嘅，好唔想講我真係唔會去 research，即係好似你咁嘅都係，但係未至於話會喺個樣度已經睇得出。咁你有冇試過冇貨咁樣？你冇貨都有嘅，咁咪睇翻其他嘢。因為我而家個 channel 已經唔係淨係睇時事或者點，因為我本身咧其實係 kind of 係睇網路嘅嘢去 react 啦，react。咁但係其實本身係齋 react 嘅啫。咁做下就一定會有啲網上面嘅聲音啊，就話呢個人都唔俾自己嘅意見嘅，即係睇完兩遍乜都唔講咁樣。咁但係咁就可能聽咗呢啲少少嘅聲音啦，就覺得其實都好啊，講少少自己嘅睇法咁樣。咁就最後多數都會係因為又想個 quality 好啲啊嘛，就唔想係淨係我覺得點就點樣。咁所以我平時做啲 research 就係可能件事嘅兩邊都睇下，即係一件事總會有即係網民總會有兩邊嘅睇法噶嘛。咁就睇晒兩邊之後，就同個聊天室即係 chat 啦，同佢哋一齊去傾，然後得咗一個結論之後，先至最後講我自己個人點睇咯。咁但係就會都講到明係 OK，
呢個係我自己個人睇法嚟嘅啫，你唔一定要跟嘅。咁但係就當然會係又會有第二啲聲音嘛，即係因為你自己嘅想法未必係同所有人嘅想法契合噶嘛。所以我見到你個 YouTube 就寫咗係客觀不中立。最初就係咁樣寫。因為我覺得係你要講自己嘅想法嘅話，係唔會有中立呢一樣嘢咯。只有你唔講想法，先至會有中立。哦，呢個都係。不過你講開 reaction 咧，好似香港係冇人做啲。我都好好奇嘅，即係外國係勁多噶嘛。係咯，即係播住啲嘢。不過其實你唔使做任何嘢，最好唔好做準備添。佢哋仲要係啊，因為要你第一個反應啊嘛。係香港係真係少啲嘅，我覺得我都唔知點解。係啊，你都做埋咯。我唔得，即係我冇去到咁勁嘅表情咯，可能。係佢哋嗰啲可能係外國人，可能勁啲啩咁樣。dramatic 啲。係啊，或者係所以你而家係都係好忙啦，所以你而家日常生活係嘅都忙。你仲要揾食噶嘛？因為主要都係呢一度靠content creator 呢部分噶。係咩？我之前有喺 uni 嗰度教助教咁樣，咁但係就可能時間上難啲搏到嗰邊，所以今個上個 sem 開始就冇教。係啊，哇，好勁喎！你擺晒成副心機落嚟喎呢度。係啊，都係，依家算係。哇，犀利呢個！不過係因為近呢一年你係人氣越嚟越高企。冇呢咁嘅事，冇呢咁嘅事。你又開始冇捧殺，冇捧殺。係咁樣會咁樣㗎？係我都係咯咁樣，我都出名啊。OK。咁樣好啲咁樣。咁啊，所以你之前有冇試過一次？哎呀，佢會舐嘢添咁樣，即係個 live，定係 live 其實係一個安全嘅地方。我 live 唔會係一個安全嘅地方。係咩？網絡上邊就唔會係一個。因為 live 係chat room 自己有，跟住就出到嚟再剪翻條片，啲人淨係睇嗰10幾分鐘嘅啫嘛，因為好多外面唔留意嗰啲人。咁總會有心人士可以睇翻個直播，成個睇翻晒咁樣嘅，所以又唔會話係覺得係一個。即係始終呢一樣嘢就係網絡上邊唔係一個 safe space 咯，我覺得 for 唔同嘅人都好，即係唔好有呢個錯覺會覺得。咁都係嘅，都係嘅。我都以為係笑話係一個 safe 嘅 space。做之前係咪以為係？做之前以為係。好多人會認真地去睇，你咁樣講啊，咁樣唔啱喎，咁樣。係會㗎，因為我自己做嘅其實都係呢一種嘅方式，即係以一個chill啲嘅角度咁樣去切入件事嘅嘛，即係可能你可能近排睇翻我啲片嘅話，會見到可能 chill 啲，但係以前就 kind of 係可能係越嚟即係可能係壓力啊，又或者係點樣啦，即係可能件事係認真啲嘅，就好難可以攝到一啲分嘅元素入去。但係其實我自己由一開頭都係以一個比較 chill 啲嘅角度去睇件事嘅，就唔會想話係好認真。好嗱，我強烈譴責咁樣嗰一種，其實但係咩㗎？即係譬如啦，如果用超嘅角度，就即係好似我哋茶餐廳傾偈咁樣啦，就總係會一擺嗰個人就傻仔啦咁樣，係會咁樣。咁我可能係我自己冇，即係唔係呢一個出發點，即係預咗都係睇晒兩邊同大家一齊傾，即係點講咧？我本身冇可能對件事 research 完之後，咁個腦入邊一定有一個想法㗎啦。research 完之後即刻，咁但係同人傾嘅途中又會係收到唔同嘅 info，然後可能就會係有另外嘅想法出咗嚟㗎啦嘛。咁只譬如你嗰個做法會唔會盡量係我唔好擺個立場落去，跟住睇下佢點樣滾，我又做晒兩邊嘅資料先，跟住就講晒出嚟啦。中間有啲咩？其實花生搞笑嘅嘢就冇死啊嘛，咁可能就講啲花生嗰啲嘢，就反而唔擺立場。你有冇試過擺立場咧？有冇？都有就係可能睇完網上邊嘅聲音之後，覺得哇你冇咩立場喎，我自己講啲乜嘢喎咁樣，咁就加咗自己啲想法落去咯。咁但係當然都係其實都會講到明係自己嘅想法嚟嘅，即係你冇話一定要跟嘅。咁但係就係可能個而家嘅空間會係比較冇辦法接受其他人嘅想法同自己嘅唔同，咁就會容易啲會有人有聲音講出嚟咁樣。咁對上一次比較瀨嘢，你覺得係幾時嘅咁樣？都係同啲觀眾
互串嘅時候會係俾人 clip 出嚟嗰一啲咯，即係就唔係你 clip 啊，佢哋自己 clip。我好少 clip 㗎，我懶啊嘛，剪長片已經用晒啲時間，係啊。哦，咁係誒，你有冇試過咩議題咧？即係譬如我講緊嗰樣嘢，佢突然間咧，因為啲網民一路係咁喺個 chat room 喺度傾啦，傾下咧，我開始轉咗去，咦，佢哋又講得啱喎，嗰啲嘢又好似唔係我最初諗到嗰啲，或者原來我冇 search 過嗰樣嘢喎咁樣，即係反而佢哋又揾到。有冇試過一件類似咁嘅事咁樣？都有係睇完，因為我自己個提倡就係其實你一個人一定係睇完呢啲 info，可能你嗰一刻有一個想法啦。咁但係你見到一啲新嘅 info，其實係呢個世界應該要有一個地方係俾你見到新嘅 info 之後改變你自己嘅想法噶咯。即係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好正常嘅嘢嚟嘅。咁但係當然就唔會係所有人都認同呢一樣嘢噶嘛。咁就會有人覺得係，咦，點解你改變你自己嘅想法啊？或者你係會覺得睇完呢一樣嘢本身你咁諗，但係點解聽完人哋講之後你又改變咗呢個想法啊？咁樣嗰一種。跟住你就吹牙咁樣。都冇話特別去講啲咩嘢，因為我自己覺得呢一樣嘢係人之常情。你自己覺得咧？即係你見到啲新嘅嘢，即係譬如啦，我當我睇到，即係你可能都睇過嗰張 media 嗰張相，然之後一邊係有把刀拮落去啊，然後另外一邊就係跑緊嗰張咧。咁你本身可能淨係見到右邊嘅，咁你梗係覺得哇，呢個人攞把刀去拮人喎，好衰。但係你當你見到更加多嘅 info 之後，你就會覺得原來係有兩面嘅。係啊。咁所以我見到你係比較溫和嘅，都溫和啲嘅，即係你唔會好強硬。因為我有啲 YouTuber 嘅 friend 咧，佢哋做嗰啲譬如我有個 friend 叫白冰咁啦，佢係好似激動啲嘅，我 absolute 啲呢個 value 咁樣嘅。咁所以你就會我聽晒所有嗰邊，跟住我都有機會會轉嘅，因為呢個人之常情咁樣嘛。所以對你嚟講，我如果譬如如果有一個譬如我啦，譬如我咁樣，咁我係一個。我要從事，即係我要開始咧，試下評論下啲花生先，周圍嗰啲嘢。你會覺得有啲咩係，呢個人一定要克服啊？或者你試過最大鑊嘅一件事會係幾時咧？係咪？最大鑊就係之前都係頭先講咁樣，會係俾人 clip 咗同人哋鬧交啊！如果你講事件嘅話，就好似係Tyson 嗰次響後事件咁樣。咁因為係當刻會係覺得冇辦法知道嗰啲，我唔知有冇跟開嗰件事啊？就係我唔知道係咪真實嘅嘢，我好難去斬釘截鐵咁樣去話係一定係咁樣。即係可能好似你頭先講咁啦。會係好有立場地，我覺得係咩就係咩嗰一種嘅評論嘅話，就會話肯定係乜啦。我而家要強烈譴責咁樣。咁但係我自己嘅角度就會係比較，我唔知道係咩嘅話，我唔會亂咁講嘅。咁但係當然就會係因為有人係會專登以一個角度就係因為你識某個人，所以就因為之前做過訪問，因為你梗係幫佢肯定係咁樣諗啊啲人。但係其實你就算未必係好方向性都會咁樣諗咯，啲觀眾啊聽眾咁樣。唔係總有觀眾聽眾，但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想法嘅，呢個嘢冇辦法避免嘅。但係就係咯，即係我自己嘅角度就係我唔知道嘅，我唔會斬釘截鐵咁樣話定係乜嘢，然之後就以呢一個角度去。kind of 係譴責或者係攻擊佢咁樣。咁你上次點樣克服咧？定係你冇理佢啊？咁我真係做自己嘢咁啊？點樣克服？都有之後再開 live 講翻嘅，都係啊，成件事都有。咁啊係喎，又可以用多一集啦咁樣。唔太 prefer 嘅，唔 prefer 嘅。頻密度要咁高咁樣，係好難。咁啦，如果假設啦，你譬如我要從事呢樣嘢，我每個禮拜我都要開始要做 live 啦咁樣。咁你會覺得有啲咩？你覺得係一個障礙？跟住呢啲嘢係一定要克服嘅咧，咁樣時間咯，我諗會最重要係個時間咯。即係如果我哋要對個 topic 講得有信心嘅，你一定係要盡量花時間去睇晒相關嘅所有資料咁樣。即係好似你頭先講咁樣，如果你係 miss 咗一啲其實都幾 crucial 嘅、幾重要嘅 info 嘅，咁就會係又唔會話你係
research 唔夠嘅，但係咁呢個咁重要嘅嘢可能 miss 咗嘅話，就會有人覺得，咦，你係咪係專登避開啊？定係咩一回事咁樣？哦，呢個都係嘅呢個。係。哇，咁你而家個時間表係點樣㗎？星期一至日你係會禮拜二四日嘅夜晚8點左右直播。咁就當2、4日嘅全日都係做緊事前嘅。有幾個鐘走盞嘅。哇！咁你當3日啦，咁即係3日我要用翻3日去剪翻個精華出嚟。嗯。咁你得1日休息係嘛？多數嗰一日會盡量 plan 去係休息嘅，但係可能會有啲 admin 啊，又或者其他即係你即係自己出嚟住，你自己出嚟住都要做家務咁樣啦。啲 admin 嘢啊，係啊，澳洲唔俾請工人啊。冇㗎，係啊，好辛苦啊，所以呢啲係時間啦，時間最難克服啦，同埋就係可能你即係可能你頭先講到係啦，即係你會驚，即係有個驚嗰一樣嘢就要克服咯。但係唔係喎，你其實可以請人去做㗎嘛，有啲嘢。我有時會有外包嘅片師去幫手剪嘅，但係因為我自己嘅內容可能就無論係即係 tier list 啊，即係食嘢啊、搞笑啊嗰啲內容，定係嗰啲reaction 嘅內容都好，我都覺得係即係我一定會係睇咗一次先，所以就要同外包片師 back and forth 幾次咁樣去 confirm 個內容 OK 咁樣先會出。即係喺時間上面其實有慳到嘅，咁但係就都係要花。好勁嘅其實呢個要花時間，因為我有試過做呢樣嘢，跟住我會覺得俾人剪定係。哇！我自己要再執咧，可能仲多時間㗎，即係或者我要交代嗰樣嘢啊，邊度到邊度，嗰度不如我自己搞啦咁樣㗎。因為你 comedy 嘅話，就更加係你自己先知道個笑點或者係可能啲停頓啊，要留低啊咁。係啊。會想 capture 邊度係覺得哇個氣氛係最好嘅咁樣。係難嘅，我覺得 comedy 更加難。係咩？要自己剪先至。咁你係可以交代得多啲嘅，所以交代得多啲嘅，都合作得耐嘅，都合作得耐。哦，咁都好好啊咁樣呢個。咁所以而家咧，我又想知啊，因為你咁難得可以讀到啊！你完成咗嘛個博士？完成咗。哇！真係多塔尖。我國語嗰個 channel 就係叫 Doctor 專皮咯。我頭先都冇講到。係喎，真係好似一個 pizza 你即刻講。係啊，一講 Doctor 就係 PhD。係啊，pizza 博士。咁你會覺得哇！我已經嘥咗，定係其實你即係譬如咧，你學，因為我以前喺讀書咧。反而唔係讀書嗰樣嘢，因為我以前係讀咩？我係讀呢個電子工程，同我而家完全冇關，都有啲關係嘅。即係譬如我識 set up 呢啲嘢，咁但係反而我學到嘅係嗰個思考模式，即係大學學嘅思考模式，exactly. 令到可以用到。你入邊有冇啲咩用到咧？係有思考模式啊！你頭先講其中一部分就係，即係你因為你讀大學嘅話，其實就 kind of 已經唔係執啲資訊俾你㗎啦嘛。可能如果係後生啲嘅觀眾，而家會覺得讀書。即係背嘢咁樣嗰種，咁但係你上咗大學之後，其實就少啲呢一啲啦，然後就開始會係可能如果你要做 coursework 啊，或者係寫 thesis 啊嗰種嘅話，你就係其實開始慢慢係學你點樣去接收啲資訊，你接收資訊嘅渠道，又或者係你點樣去 compile 你嗰啲內容去做一個你自己嘅結論咁樣。咁我覺得呢一方面就絕對係有同我而家做緊嘅嘢係有幫助嘅。咁你嗰陣時 PhD 讀嗰個係又唔記得咩生物？分子生物啊嘛，係咪即係攞個顯微鏡嚟去睇？有用顯微鏡，不過我少啲，我係即係 DNA 嘅部門多啲嘅，即係 kind of 係細到唔係用顯微鏡啊，就用其他嘅方法去睇佢入邊係咩情況咁樣。哇！我完全幻想唔到係會做啲咩。咁你個論文係大約係咩咧？論文係人話嘅話cancer 藥嘅研究相關咯。咁我大約估到。明白，即刻明白翻。明白翻。因為我完全分子生物係點樣咧 ？DNA 相關咯。係咯，好巴哈薩咯，我覺得。巴哈薩。突然間咁樣。我呢樣嘢係超級有趣喎，咁樣，所以我覺得。又唔會話覺得係即係浪費咗嘅。你做 comedy 會唔會話覺得自己浪費咗你個degree？我覺得我以前我而家就反而應用得少咗。反而以前對我嚟講就係覺得，即係譬如啦，我以前係成日都要讀 program 嗰啲嘛。咁所以邏輯性就一定要諗下邊個去邊度，咁樣就會諗到啲嘢啦。咁跟住
係啦，嗰類嘅邏輯可以幫到我寫笑話。咁但係之後都冇乜嘅，因為我之後而家就會覺得比較係要天馬行空啲，因為可能我已經應用到嗰啲，我要天馬行空啲，可能加多啲想像啊嗰啲嘢咧，咁就可能就冇啊。不過以前因為而家係 AI 嘅時代，咁如果以前可以用到嘅就係因為最基本嘅，譬如我寫 program 我會識嘅，咁而家啲人咧，就算你用 AI 整到啲 program 或者整到啲嘢出嚟咧，佢其實唔知要點樣 fix 㗎。係，我就係做呢樣嘢咯。我都有 Vibe Code，因為我個直播都有一個 chat room 咁樣嘅嘢，係 wire to 唔同嘅，即係譬如係可能你睇喺片入邊可能會有一啲AI 聲去講啲觀眾嘅內容啊，嗰啲就係全部都喺嗰個 chat 嗰個 app 入邊咁樣嘅。我都係 Vibe Code 出嚟，我唔識寫 code 嘅。但係識嗰啲嘢就知道應該邊度出咗問題，跟住再自己會 fix 到咯，正常。係啦咁樣咯。我嘅方法但係因為畢業耐咗之後，就好似就冇又拋低曬。冇掂㗎啦。係啦，冇掂。冇有冇掂過咧？我因為冇啊，我真係冇啊。我同埋好彩冇再掂，因為我以前係整 app 嘅嘛。OK。係啊，我以前整 app，而家就整 app 真係食得屎。睇 passion 嘅啫，睇 passion 嘅啫。都係嘅，都啱嘅，都啱。同埋有時係睇個 idea 最初。咁咧，跟住又去到一個我最中意，我去 tour 咧，我最中意問大家嘅問題，就係。因為我其實咧，我去 tour 嘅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好想知道每一個地方嘅香港人，佢哋嘅生活係點樣啊？跟住有冇啲核心嘅嘢同我哋香港嘅香港人一模一樣咧？咁樣。咁你而家你覺得自己 prefer 咧？你要定自己個生活模式啊，唔講話個 passport 係咩嗰啲啦。係啊，個生活模式，你覺得你自己係即係會啱啲香港啊，定係啱啲澳洲啊咁樣咧？生活模式嘅話。現實上我會覺得而家係啱啲香港嘅，因為始終睇嘅嘢又係香港多啲啦。然後即係我哋自己睇係睇歐美嘅 YouTuber 啊，或者係 content 啊咁樣嘅。咁但係始終你工作有需要係要睇翻香港嘅嘢咁樣，就比較接觸多啲嘅。同埋我又個時間上啦、時區上啦，因為我要直播啊嘛。咁就算我8到12點。其實就係呢一度去到凌晨2點或者3點咁樣，咁所以個時間上可能都係跟翻香港嘅時區嘅。我就冇乜大分別咯。會有嘅，係想嘅地方就會係其實係享受呢一面嘅天氣啊，咁又係，或者係個森林啊嗰一啲，即係外國你尤其是係 Sydney 呢一度係外面係靚噶嘛。咁我問下你屬唔屬於香港人先？你屬於香港人？你住嗰個地方啦，會唔會係唔係環區嚟嘅？你住嗰個地方會唔會咧？因為我係香港人啊，我就會慣咗咧，一落去樓下要方便嘅。你係咪嗰啲區先？方便嘅，都仲係方便嘅，唔係嗰啲要揸車出去1個鐘先去到超市嗰啲嚟嘅。方便地方即係好香港人喎，咁所以。都係嘅。但係想做 city 人多啲嘅，但係始終即係時間上啊，又或者係即係我自己獨啲啊，即係少啲出街嘅，就係咯難啲嘅。會係想係澳洲，但係始終個時區啊，定係文化上都唔會係完全撇離咗香港人呢一個。咁啊係，其實都係爭2-3個鐘嘅。係。2-3個鐘，但係你完咗之後都冇得即刻瞓覺噶嘛，都有 follow up 要做噶嘛。咁啊係，要執嘢咁樣，我好似而家我都要執晒啲都麻煩咁樣。咁都係都呢個都係幾有趣。咁如果你個人啊，你 prefer 嗱，我就咁聽咧，你應該係 prefer 澳洲嘅節奏多啲啊嘛。係嘅，澳洲節奏超好多。好多，你過嚟一陣就已經 feel 到啦。咁係你嘅資金支持你咁超啫，你冇資金都可以超嘅。因為我可以食晒我喺香港食嘅1年或者2年嘅和牛啦，已經咁樣。我翻過去香港食都係，即係都係可能要係
幾百蚊先食到啲好嘢，但係呢一度可能係200蚊已經有啲好好嘅選擇㗎。係啊，哇！呢度真係好開心，有個人都健康啲啊，真係我見開心啲都已經健康啲啦，超啲已經。係啊，啲太陽又好啲咁樣。咁咧係，所以咧而家就涉及到咧嗱，你而家嘅私生活啦。咁你結婚嗰陣時係喺呢度啊，定係喺香港咧？喺呢一度嘅，不過好細嘅嗰啲嘢，係同啲 friend 一齊。係啊，一定啊，喺呢度好少會搞得。要廿圍，我未聽過我見過好似都係50人嘅咋，喺呢度啲。好似我比較少留意其他人嗰啲。我哋係即係10個嗰種。你唔使兩頭搞喎，你唔使香港又搞嘅。會嘅。你係遲啲會喺香港度再搞，係要搞。所以呢度係 rehearsal 咁樣類似。都兩樣唔同嘢嚟㗎啦，其實都好難話係 rehearsal。係㗎，因為始終個規模爭咁遠。呢度嘅結婚係會點樣搞㗎？都係去嗰啲註冊處嗰啲地方咁樣，然之後你想點搞咪點搞，你可以係淨係租啲餐廳啊，或者你都係租酒店咁樣，即係物流上面其實應該都係差唔多嘅。咁即係同我哋晏晝嗰啲分，咁你使唔使出門啊嗰啲㗎？我冇喺呢度冇，香港先啦，香港先啦。因為親戚都係喺香港，咁所以斟茶嗰啲都喺香港搞啦，咁樣遲啲。係咯，應該係。咁呢度就冇咯，即係純粹一個 party。可以咁講嘅。都興啲係就咁 party。都好似唔係添啊，好似係啲人自己煮啊，係嘛？哇！嗰啲都 homemade 嗰啲就可能係真係自己 prefer 咯，會有嘅，但係會有嘅。始終冇咁大嘅 stigma 喺度，即係可能佢哋會係想點就點。反正佢哋覺得自己婚禮嚟啫嘛。咁你當日係響邊度咧？一間餐廳啊，定係一個屋企咁樣？餐廳嚟。哇！真係好好啊，呢度好慳啊，可以。睇你 budget 咯，你可以係去租啲好貴嘅酒店唔得嘅。係啊，同埋你哋係唔使神父啊，唔使牧師，唔使律師噶嘛。律師咪係你簽嗰啲嘢嘅時候咪要有咯。係咩？可以有人睇。因為我啲 friend 咧唔知點解可以做證婚人嘅喎，佢乜都即係佢話考嗰個牌就得噶咯喎。都係唔使考牌添嘅。如果你係做證婚人嗰啲唔使。我唔知喎，香港唔使證婚人嘅。香港咪一定要律師咯，一定要神父嗰啲咯。係。呢度就我成日都見係又唔係求其，即係我見到好多 friend 都做呢啲嘢咯，咁樣。咁我就跟住佢又覺得好好奇，呢度係會點樣搞？咁佢會點樣講啊？佢同神父講嗰啲嘢一樣咧，咪都係話有啲嘢 follow 住，然之後叫你讀一句，佢讀一句，你讀一句咁樣。有個 vow 嗰種，定係嗰樣嘢冇法律效力，反而係之前簽字先至，即係嗰個係純粹做樣嘅啫，係嘛？講完嗰一樣嘢之後就簽，即係有效力㗎。佢哋嗰個人都可以做見證。我唔知喎，嗰個人係有冇老婆忍唔住想講啊，可以大嗌出嚟嘅你。有一個證婚人，但係我哋啲朋友都係證婚人，但係嗰個人應該係有法律效力嘅，即係嗰個人可能有個背景。即係可能佢都係要，即係可能佢都係有個牌啊，咁即係就算佢唔係律師都有個牌咁樣，即係可能要讀嗰啲嘢。因為我都唔熟啊，證婚人證婚人係觀眾嘅，原來係啊，即係你朋友做你個 audience 咁樣。嗰個叫做婚姻監禮人，係啊，應該係婚姻監禮人，係啊，啱。哇！果然係男仔又唔熟呢啲嘢，係渣啲。女仔過咗就唔記得咗，當時記得㗎。哇！真係好有趣。咁嗰日係咪又會跳舞嗰啲㗎？你哋玩下嗰種咯，即係未至於係去到香港，即係去香港婚禮可能會有啲人係排好晒啊嗰種啊嘛。但我哋都係 chill。咁你成件事嗰個 vibe 就係 chill 同埋 versus 香港。好傳統啲咁樣咯，香港會係，即係純粹一個係好似一班朋友過嚟慶祝咁樣。係。我真係好中意呢啲，我覺得呢個先係，因為我平時睇嗰啲婚禮咧，好似注重個儀式多過有慶祝嗰個心啊。係。尤其是係香港嗰種咯，因為香港又會係可能post 晒上去 social media 咁樣，咁你即係如果有其他人睇到嘅話，又會係擔心，咦其他人會唔會覺得太過 chill 唔好啊咁樣，有啲壓力多啲噶嘛。如果你喺香港嘅話，好，喂係喎，by the way，我想問呢個，純粹我個人想問呢度咧嘅生活圈咧，
係咪就咁用廣東話都得㗎？你哋睇你住邊區咯，我呢度就要用英文嘅。即係譬如啦，我移民過嚟，跟住老人家過嚟啦，咁佢哋最 concern 呢樣嘢㗎嘛。有啲地區係講廣東話就夠嘅，有啲地區就中文咯。哇！真係好癲，因為我發現咧，我有啲得罪我啲 friend 添。我發現我過到嚟咧，因為我英文好渣，我有會考攞 F 㗎我。咁但係我點解我啲 friend 啲英文咁仲差過嘅？住咗10年㗎咯，佢哋咁樣嘅。即係可以生存到嘅，點解？點解可以咁樣嘅？佢啲口音係咁樣嘅，點解會啊？口音都冇乜所謂嘅，都講到出嚟都。哦，咁都係嘅，都係嘅，人哋明嘅得啦嘛。因為 Sydney 都多唔同口音。我 international 啲，係啊，哇！我反而就聽唔到啲澳洲口音，真係太癲。可能會聽唔明。聽唔明。How you are going？我喺讀即係教書嘅時候已經習慣咗呢一個，所以聽即係我有時會係聽到啲重啲嘅口音，反而會係覺得好似好正常嘅啫，冇嗰個。佢直頭另外一個字啊！而家會係嘅，你慣咗就 OK 嘅。reckon 啊，好似叫做 reckon，係 reckon，真係。跟住我講咩字㗎？你覺得點㗎嘛？澳洲會有啲自己嘅 slang 多啲嘅。哦，係啊，所以我嗰個 show 都有講少少。期待係啊，今晚就係 show 啦，但我今日係幾搶我特登。好啦，咁啊，最後咧就要呢個真係要問啊，親啊老婆，就算佢反面都可以最後即刻收線啊嘛。咁你覺得兩公婆咧一齊做嘢咧，有啲咩好同唔好咧？哇！即刻望實。好就係可能即係。你正常啦，我唔知道香港其他人係點啊，可能會係翻屋企之後，你可能同個老婆講，或者你伴侶講咁樣，佢未必會好明白噶嘛，因為你冇在場啊嘛。咁但係如果係 partner 一齊做嘅話，咁其實佢係一定明發生咗咩事。不如我 share 下我，請你再 share 你嘅心情嘅。我咧嗱，因為我嘅 show 咧，我太太係會幫手噶嘛，周不時會幫手。咁跟住咧，佢會有，哎呀，你應該咁樣啊，你應該咁樣啊，咁嗰啲嘢。咁跟住咧，我為免太多呢一啲嘅爭拗，因為我做嘢嘅方，即係佢係啱嘅，佢講嗰啲建議，佢覺得咁樣做嘢會好啲。但係我為免太多呢啲爭拗咧，我就話，不如咁樣啦，執嘢，即係話你之前咧，你會幫手即係收飛啊嗰啲嘢咧，咁又 OK 嘅咁樣，因為佢做得好好呢啲。咁跟住咧執嘢啊，關於 technical 嘅嘢咧。不如全部交晒俾我哋啦，咁樣就分工㗎。係啦，咁你可以早啲翻屋企啦，咁樣。咁而家就決定咗咧，就盡量某一類嘢佢就唔使掂啦。咁某一類嘢咧就係咁又唔使我受咁大壓力啦，我又會變相咁樣。咁會唔會又會有呢個感受出到嚟咧？咁樣都會嘅，因為始終你每個人都係在行唔同嘅嘢噶嘛，即係可能我就係。直播方面啊，剪片方面咁樣，咁但係 admin 方面我就好廢嘅，即係我係會 miss 晒所有嘢。哇，咁好好喎，即係啱啱好嘅你兩個。係互補嘅。哦，係咪同意啊，老婆？同意。我最中意睇。真事嚟嘅。最中意睇佢。係真事嚟嘅。係得閒搜一搜過去先，攞眼尾咁樣。哇，真係好正喎！咁你 so far 嗱，因為我覺得咧呢個我係成日都唔識答，睇下你識唔識答啊呢個。你覺得結咗婚之後咧嘅生活有冇唔同咧？好易答啊，冇唔同。係咪完全一樣？因為我都係答唔到噶，我答唔到係要答到係有唔同定係咩？係啊，即係有咩唔同咧？即係啲人成日都問啊，結咗婚之後點啊？好屋企多咗嘢咯，好似冇分別啦。跟住屋企我反而完全冇分別，我會喺稱呼上邊會變咗做老婆咯。有時你有冇？係啊，我而家習慣咗緊，習慣咗緊。我唔會叫自己太太做老婆，反而喺出邊叫佢做老婆。我都係，即係向外去講嘅時候，我老婆咁樣。就要開始習慣咯。我翻去同老婆講啊，咁樣。因為你冇得再話係你女朋友或者係未婚妻咁嘛，你一定要做嘅呢一樣嘢。或者我 partner 咁樣，但係會有人覺得奇怪噶嘛？你講就咁講 partner。係都啱，都係 business partner 都係啱嘅。business partner 同埋 life partner 咁啊。好啦，哇！真係多謝晒啊！咁我呢度嘅問題我已經問晒啦。好啦，不如最後咧，係啊，可以 freestyle。最後俾你問我一個問題，你會唔會有啲咩想問？我問你啊，係啊。哇！呢一個你可以慢慢問你，我會覺得係即係因為你係 focus 喺 IG 嗰度去做 content 嘅。係啊。你會唔會覺得
都有可能做 YouTube 嗰一種壓力啊。哇！好大壓力㗎，係。我覺得 YouTube 咧反而係你一入去咧，就係會睇晒你10幾分鐘嘅大 fans，但係咧IG 咧好似喺條街撞到你，見到呢個見到呢個咁樣，就唔會去到聚到 fans 嗰個感覺，即係好難成立到個社群。係啊，所以我成日都會可能我自己個人驚啦，就會冇個安全感嘅。係，我覺得你即係你擔心你啲觀眾嘅黏着度好低。係啦，即係譬如我每一次出片咧，我都會覺得係我要有個壓力，就係每一次都要有一定嘅質素，啲人先會睇。係，如果唔係佢哋就會走，即係唔會 keep 住嚟睇㗎啦。因為如果 fans 就會 keep 住嚟睇啊，即係譬如 YouTube 開始聚咗多啲人啊，會開始想了解你嘅慣性收視咁樣。係啦，會開始了解埋你個人，即係譬如你會回應翻我之前我都俾人嫌唱嘅，跟住我回應翻話，如果我做呢啲嘢咧，應該冇乜人睇嘅，喺個 IG 度。會有嘅，想見到血啊嘛。我都可能係嘅，我想見到血有另外一回事咁樣。係。咁所以我就會有嗰種每一次出片都係有個壓力，就係我未夠質素就唔出啦咁樣。同埋我其中一個壓力就係我唯一嘅價值就係搞笑。如果觀眾可能對每個 content creator 都會有呢一種想法，即係可能嗰個係搞笑嘅 content creator，可能啲觀眾就會 expect。係啦，你有冇呢個壓力咧？其實會有，一定會有噶。但係我就即係要提醒自己，就係佢哋見到我嘅係專皮啫。咁但係我個真人係more than專皮噶嘛，我唔係淨係專皮嚟噶嘛。即係我會提醒住自己係個人，但係可能觀眾有嗰個 parasocial relationship 嘅，佢會覺得你就係我腦海中諗嗰個人嚟㗎啦，咁樣。咁但係你嘅角度定係我嘅角度都知道，一定係我自己了解自己多啲㗎嘛。所以即係嗰個擔心上面會係淨係可以用呢一個方法去同自己講，佢即係始終唔係每個人都會了解你咁樣，所以唔會話被觀眾賦予你嗰個價值就變成咗你嘅人生全部咯。哦。我呢個都係，咁你注重多啲自己定注重多啲個觀眾嘅睇法咁樣？開工嘅時候咪觀眾嗰啲，咁但係唔係24小時開工噶嘛？哦，咁都好。咁你近排最後啦呢個，最後你近排有冇試過啲咩新嘢咧？即係開始做啲咩？有，絕對有，做多咗即係tier list 啦，即係譬如係，因為我哋嗰個聊天室就係 build up 咗，就係可以係。就算你個想法同對方唔同都好，大家都係一齊坐埋喺度傾下偈咁樣嗰一種啫，所以就會係 tier list 嗰一種，譬如係香港嘅美食，我哋點樣排名嘅？咁你譬如我話我好中意食燒賣嘅，咁一定有人唔中意食燒賣噶嘛。但係呢一個 channel 個特別地方就係唔中意食嗰啲，就會鬧你兩句，唔識食嘅。呢啲正啊，呢啲。但係就可以繼續坐喺度傾咁樣，係啊。係啊，哇，好啱 fresh 用添啊呢啲。fresh 就不了啦，fresh 就不了。你咁講佢啊，原來。麻麻地啦，始終係即係你文字係好難表達到情感噶嘛。咁但係 fresh 主流就係一個文字嘅平台，尤其是係即係。睇完就算㗎嘛，即係對比起，因為如果你擔心係 IG 嗰個黏着度唔夠嘅話，咁 Fresh 就更加碌夠就會，咦啱啱碌咗啲咩啊？豬皮講啊？睇唔到啊，算啦，下次再睇啊。我覺得而家流量呢樣嘢係好嘈啊！哎呀，我又講多咗嘢添，諗住收尾。不過我覺得流量，因為好似我唔剪嘅，我直出嘅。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咧，明因為我係作為呢一行咧。我流量我點都要變錢㗎嘛，即係變翻我賣 show 嘅嘢啦，最起碼。咁但係而家咧係好多人咧都係為咗個流量係冇嘢要做，即係冇原因嘅。係 internet point 咯，其實就係，因為如果你係睇開歐美嗰啲，就係以前可能最興個 forum 係 Reddit 啊嘛，就係好多人會就係為咗嗰啲分數去開 post 啊，引起爭議去攞啲。分咯，karma Reddit 嗰度叫做。所以喺呢一方面咧，我好同意澳洲嘅做法，就係唔好俾呢啲青少年細路仔做冇啊，16歲以下好似冇得用啊。係啊，冇得用啊，冇得用 social media，但係好似話佢哋有其他方法。總會有方法嘅，總會。係啊，但係我都幾同意嘅。我覺得我以前我好感恩，我係冇遇過 social media 呢樣嘢，我都覺得幾毒啊！
嗰個流量有毒嘅，有毒。係啊，普通人因為始終而家就係好多妖魔化咗流量呢一樣嘢，本身流量係就係你有幾多 traffic 啊嘛，你個 post 有幾多人睇咁樣，其實本身流量係中性嘅一樣嘢嚟，咁但係就係因為好多人無論用咩手法都好啦，即係可能係嘩眾取寵啊、發癲啊嗰一種，咁其實令到會有人覺得係流量呢樣嘢其實係唔要好核突。好煩，即係好 toxic 咁樣。係啊，但其實本身係中性嘅嘢嚟嘅。我最記得前2日咧，我睇到個小朋友啊，跟住佢出咗個 reels 喎，咁佢個 reels 咧就話：哎呀，我啱啱咧我改咗個名叫乜乜乜啊，但係咧而家開始冇人睇喎，所以我決定改翻之前個名，我好唔開心咁樣。跟住我咁 sad 嘅。係咯，跟住我心諗咧，小朋友即係佢個小學生嚟嘅，都要為咗呢啲嘢嚟去開心唔開心啊？我覺得冇咗個童年咁樣，污染咗個童年咯。但係嗰條片又有流量喎，我都驚呢個流量會害咗佢，破壞咗佢。係啦，即係原來咁樣就會啲人中意啦咁樣嗰啲嘢。咁所以係咯，希望大家可以保護下自己少少嘅心靈啦。係啊，保護小朋友定係自己都要保護。咦？咁你近排有冇出啲 product 啊？又或者會做啲咩？出啲咩 product？你冇嘅。我比較少，多數都係 for 觀眾嘅，會係IG 出多咗 content 咯，同埋就係YouTube 嗰一邊出多咗唔同即係分嘅內容啦。好啦，開始入你個行。咁所以哇，好啊，唔係做多條不過。好啊，如果有興趣又可以一齊做下。係。咁如果咁唯有我可以宣傳嘅就係你本身嘅 channel，雖然都幾諷刺我嘅 channel 你宣傳你個 channel。唔係。好啦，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嘅話，就記住 search 下煎皮啦，不論佢即係各個嘅 social media，係咪 Facebook 都有？Facebook 有，不過都少點。係啊，Facebook、IG 同埋 YouTube 咧都會同埋 Twitch 咧都會有煎皮嘅咁樣。好啦，咁咧希望下一次過嚟香港又可以再見啊咁樣。Thanks for having me。拜拜。拜拜。